大家好，咁我今日又叫咗一個特別嘉賓，係一位特別嘉賓嚟嘅。Hello，係啦，佢嘅 YouTube 名又係考小軍，係咪咧？啱就放咗段片上去啦。係啦，依家又放啦。咁呢張就係考小軍嘅 Double S 啊。係啦，咁我就想用呢張 S 啦，同埋邊張？同埋呢張 S 同佢換呢張喎，我都唔知道值唔值啦。咁就介紹自己 S。咁呢張咧，同啱啱呢張咧，我就要同埋啱啱呢張咧，就同佢講拜拜啦。又係嗰張戰國龍外巢㗎。喂，咁又點咧？係啦，咁我嗰張冇巢啊嘛，好大分別啊嘛。咁我就要同佢告別啦，因為我要同佢換。咁好冷慘啦，其實啱啱講粗口咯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我介紹自己 S 同埋考小軍嘅卡組啊，使唔使介紹啊？唔啊，好啦，唔介紹啦。唔該笑喎。話俾你哋聽，就係舞龍釘嚟嘅，關於舞龍㗎啦，全部都係舞龍，係啦。全部都係舞龍。Elsa 屈嘟你啊！ Elsa 我操你！我介紹自己 S， 究竟使唔使介紹你搭 Deb 啊？唔該喎，好啊，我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介紹完到考小軍嘅搭 Deb， 啱啱嗰啲麻麻嘅係介紹咋。咁呢個就係考小軍嘅臭手。咩事啊你？俾咩？就係唔俾。就攞走呢啲嘢啦。你睇下呢張咪係光輝龍王。係啦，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啦。龍仔嚟嘅，仲有呢幾張啊，佢唔收入嚟啊！呢幾張。其實我想問呢張係咪封面嚟嘅，我唔知啦。咁就請大家喺下面留言啦。就唔好留埋啲九唔搭八嘅嘢啦。就仲有嗰張 Double X 嘅。係啦，呢張就係綠絕神光力紅屬性。係啦，咁呢個效果你自己讀啦，好勁㗎呢張。攻擊時效果自己就加1萬啦，又紅色嗰時加1萬，紅色嗰隻攻擊時咪自自己。己加1萬，又再攻擊時嗰陣時就即係一次攻擊就自己加1萬，又加紅屬性嘅就指定一張自己嘅加1萬啦，由高過3萬嘅話就加3粒輝啦。係咯，紅屬性啊，係咪紅屬性夠嘅加1萬啊？加3重標誌啊？係啊，加3重標誌。你係啦，下面都睇到咁呢張都好勁啊3個標誌㗎啦。 3粒輝。好似我唔知道呢張效果係乜，但係我之前咧我都有呢個啦。有鬼！我有啊，但係唔係 S 啦。咁就請大家 like 我尋日乜啊？唔知乜嘢？尋日乜啊？周小珍呢 like